我拎住6斤士多啤梨返外家，阿嫂試咗一個就話酸，我冇出聲，將士多啤梨帶返奶奶屋企，先至25分鐘，我老係個電話就幾乎俾人打爆。嗰日下晝，阿嫂陳麗華用2隻手指提起一粒士多啤梨，好似鋼定古董咁，反來覆去睇咗2眼，先至慢慢放入嘴，咬一啖眉頭，即刻就起，將嗰半粒士多啤梨直接掟咗入垃圾桶。媽寧唔好食啦，酸到甩牙。佢伸手將奶奶手裏嗰袋士多啤梨都拉走埋外家客，廳坐咗7、8個人，我阿媽、我老口、阿嫂 P 女，仲有隔籬黃太同佢個女。茶几上擺咗瓜子花生，電視開住，但冇人睇。所有人嘅目光都落喺我手裏嗰個透明膠盒上面，6斤士多啤梨，我一朝早專登去油麻地果欄揀嘅，粒粒飽滿通紅，連住葉，嗰邊個圈都熟到紅晒，比超市40幾蚊斤嘅仲靚。我企喺茶几旁邊，都未嚟得切坐低。呢啲士多啤梨睇落幾靚喎。我芝仔出個笑，靚有咩用？陳麗華將個袋撥到一邊。而家啲士多啤梨都打藥，紅卜卜咁食落酸到死。小姑你喺邊度買㗎？唔會躺平喺街邊買嗰啲啊。佢語氣輕飄飄，似講笑，但眼神唔係。我揸實咗手裏嘅膠袋，喺油麻地果欄買嘅，朝早5點就去咗，揀嘅都係靚嘢。果欄嘅會有咩好嘢？陳麗華嗤笑一聲，我哋屋企而家食生果都去百佳，貴就貴啲，至少唔酸。我阿媽喺旁邊冇出聲，低頭抹花生。我老頭咳咗一聲，你阿嫂都係為你好，怕你買咗唔好嘅嘢，嘥咗冤枉錢。為你好呢4個字好似針咁拮喺我心口。我嫁入張家3年，每次返外家都係咁大嘅嘢嫌平，買嘅嘢嫌唔好，俾嘅錢嫌少。我老公張偉文一個月人工8000，我3000，加埋1萬出頭，喺香港呢個城市唔算多，但都唔至於翻次外家就俾人當係嚟打秋風。家姐，你最近係咪又瘦咗？阿嫂陳麗華換咗話題，對眼腳嗰個袋拎住咩？佢講嘅係我另一個袋，入面裝住奶奶屋企帶嚟嘅少少針肉同香腸。奶奶整嘅針肉攞返嚟俾你哋試下。你奶奶個手矮。陳麗華撇撇嘴，上次帶嚟嗰啲針肉鹹到死。媽有高血壓，食唔得鹹嘅，你唔係唔知啊？我知，我當然知。所以今次我特登同奶奶講，少啲鹽，多分2日，仲專登用溫水浸咗，成晚先帶過嚟。但呢啲話我講唔出口，講出嚟就係計較，就係唔懂事。家姐，你坐低啦，企喺度做咩？細佬李志豪同我招手，語氣親切咗少少。我同你講件事，你 K 女下學期要讀嗰間雙語幼稚園，1年學費38000。你做姑媽嘅係咪要表示下？次次都係咁先溫低我帶嘅嘢，然後就開始揾我要錢。我同偉文商量過，我坐低將袋士多啤梨撥返埋自己嗰邊。商量咩？你1個月人工唔都有3000幾蚊咩？陳麗華笑住講，又唔多，你出5000蚊，是但啦。5000，我1個月人工都唔夠。阿嫂，我自己手頭都唔寬裕，供樓每個月仲要還3000幾。你哋嗰間屋喺新界邊皮，供樓有幾多？李志豪打斷我，阿媽呢度大，你咁辛苦，你而家嫁咗出去就唔理屋企啦。呢句講得太直，我阿媽終於抬起頭。麗華，唔好咁話你小姑，但語氣唔重，似係例行公事。我老校喺旁邊開口，慧敏，你阿嫂講嘅都有道理。你做姑媽嘅 K 女讀書嘅事，你點都要出返分力。你喺張家嗰邊都唔好太孤寒，該使嘅要使，唔好俾人睇唔起。睇唔起，我而家就俾自己外家睇唔起。我望住茶几上嗰盒士多啤梨，突然伸手拎起一粒，咬一啖甜嘅汁水喺嘴裏爆開，甜得好正，冇任何酸味。呢啲士多啤梨唔酸。我講客廳突然靜咗一瞬，陳麗華面色變咗變，隨即笑起嚟。小姑，你係咪怪我啊？我就講一句酸你就受唔住，得，唔酸你買咩都好得嚟。佢語氣似喺氹一個無理取鬧嘅細路。我老頭面色沉落嚟，慧敏，你阿嫂話你2句點啦？你個女越嚟越唔懂事。我企起身，我返去啦。返去邊？阿媽呆咗，返奶奶屋企。我拎起士多啤梨袋，又拎起裝刀肉嘅袋，轉身就向外走。你走咩啫？飯都未食啊！阿媽喺後面嗌，唔食啦。我推開防盜門，身後傳來陳麗華嘅聲。媽，你睇佢咩態度？我就講一句，士多啤梨酸，佢就黑面走人。我周邊個爺邊個呀？
我樓條把聲更大，由佢就加出去嘅女，圍出去嘅水，家子倒唔晒。我將門砰一聲關上，樓梯間好靜，我聽到自己急促嘅呼吸聲，手裏袋士多啤梨好重，6斤1斤冇少。我企喺樓梯口停咗幾秒，拎出手機同偉文發信息，我返去啦。偉文秒回做咩？我冇覆。落樓上巴士，將士多啤梨袋放喺大皮上，巴士搖搖晃晃開咗40分鐘。我返到屋企時已經差唔多12點，奶奶正喺廚房煮緊午飯，見到我入嚟，愕咗一下。偉文，你唔係話喺外家食咩？點解咁早返咗嚟？冇事，媽就係唔多想食。我將士多啤梨袋放喺台面，媽能試下呢啲士多啤梨，我今朝早買嘅。奶奶擦擦手，拎起一粒，甜啊，真係甜。佢笑住點頭，你買咁多做咩？要唔少錢啩？唔貴，油麻地果欄買嘅。我老公張偉文從房行出嚟，望住我面色唔啱，行埋嚟細聲問做咩事又受氣。我冇出聲，搖搖頭。偉文嘅口氣都冇再問，佢知問都冇用。奶奶將士多啤梨洗咗一大盤捧出嚟，又炒咗2個餸，一家3口坐低食飯。飯桌上，偉文特登揾話題。我哋公司最近接咗個大 project， 月尾可能出 bonus。奶奶笑住話要煮偉文最中意嘅紅燒肉，我勉強笑住應咗幾句，心裏卻翳住食到一半電話響，係我老頭。我接起嚟都未講得切嘢，老頭就劈頭一句：你激到你媽入咗廣華醫院，筷子從我手裏跌落台。你講咩？你走咗之後，你媽就唔舒服，而家喺廣華醫院急症室，醫生話血壓太高，要留院觀察。老頭把聲又急又嬲，都係俾你激親㗎。你返嚟講嗰啲嘢做咩？你阿嫂話你2句你就走，你激到你媽有咩冬瓜豆腐，你負責呀。我個腦一片空白，我而家過嚟做咩？繼續激佢。老頭直接收咗線，我揸住手機，手指喺度震。偉文對面望住我，做咩？我媽入咗廣華醫院。偉文放低筷子，咁即刻去啦。奶奶都企起身，快啲去，快啲去。屋企嘅嘢你唔使理。我揸起手袋向外跑，偉文喺後面嗌我車你去。20分鐘後，我到咗廣華醫院急症室。我阿媽瞓喺病床上，面色糟白，手背插住吊針，老口坐喺床邊。陳麗華企喺門口，見到我嚟，黑口黑面冇出聲。媽，我行埋去，阿媽睜開眼睇我一下，又閂埋眼冇出聲。老頭企起身，你同你媽講，你買嗰啲士多啤梨到底酸唔酸？我呆咗。你走咗之後，你阿嫂話佢真係覺得酸，可能就係隨口講一句，你都好當場黑面走人。你媽俾你激到心口痛，由屋企到醫院一度血壓200幾。老頭越講越嬲。你嫁出去3年，脾氣就越嚟越大。陳麗華喺旁邊話：爸，你唔好嬲，小姑可能都係一時衝動，佢就識做好人。我望住老口，我買嘅士多啤梨唔酸，你試過未？老侯愕咗一下，我冇試。咁你點知佢酸？就因為阿嫂話酸。老侯嘅聲更大。你阿嫂日日喺屋企面冷透你媽，佢講嘅嘢我唔信，信你。你一年返幾多次屋企？呢句說話好似一盆冰水，由頭淋到落腳。一年返幾次？我結婚3年，每個月起碼返1次。大嘢俾錢，從未甩過。陳麗華嫁入嚟5年，冇返過1日工，日日喺屋企打麻雀。嫌我媽煮飯唔好食，嫌我媽面對細路唔科學，3-2日就同我媽鬧交。但喺我老頭眼中，佢係面對媽嘅人，我係返哀家稱飯嘅女。爸，我唔係嗰個意思。得啦，你返去先。老頭揮手，你媽而家要靜養，你都幫唔到手，咪喺度添亂。我返嚟係添亂。我企喺病房門口，望住阿媽散埋眼嘅面，望住老頭唔耐煩嘅表情，望住陳麗華企喺一邊事不關己嘅樣。電話又響，今次係奶奶。慧文，你喺醫院啊？你媽冇事啊？冇事，媽就係血壓高咗少少，咁就好對啦。你頭先帶返嚟嗰啲士多啤梨，你老爺食咗一大盤，話從未食過咁甜嘅士多啤梨，問我你喺邊度買，佢聽日想去買啲。老爺食咗一大盤，話甜，我正想講咩？老豆喺病房嗌咗句：你同邊個講電話？同我奶奶，你激到你媽咁，仲有心情同你奶奶傾電話？陳麗華嘅聲都傳過嚟：小姑，你返去先啦。媽，呢邊有我。兩頭嘅聲撈埋一齊，我個腦嗡嗡響，收咗線。我行入病房，爸，我返去先。媽醒咗，你打俾我。老劉冇出聲，
我望多一眼阿媽，佢仲係閂埋眼，轉身行出病房。走廊上有個護士推住藥車經過睇我一眼，大概覺得呢個眼圈發紅嘅女人又喺度喊為咩唔抵得嘅事。出咗醫院大門，偉文喺門口等緊。點樣？冇事。你爸又鬧你？我冇答，偉文都冇再問。坐上私家車，我坐旁邊，風吹過嚟有啲涼。返到屋企，奶奶已經執好碗筷，士多啤梨仲剩大半盒放喺茶几上，用保鮮紙封住。你媽冇事啊？奶奶又問多次。冇事，咁就好。奶奶指住士多啤梨，呢啲士多啤梨真係正。你老爺話想聽日叫你幫手再買啲，佢班老戰友嚟作客，想招呼下。好，我聽朝早去。我坐低拎起一粒士多啤梨放入嘴甜，一直甜到喉嚟底。手機震咗一下，係我阿媽傳嚟嘅信息，得4個字：你真係令我失望。我望住呢行字，望咗好耐。偉文行埋嚟，望咗一眼我手機屏幕，沉默咗幾秒。然後話咪睇啦，食飯先。我冇食飯，我坐喺梳化來來回望住嗰4個字。你太令我失望啦，我令我阿媽失望，因為我買返去嘅士多啤梨俾阿嫂話酸，我冇承認，反而拎住士多啤梨走咗。就因為咁，手機突然開始瘋狂震動。我低頭一睇，來電顯示，爸接起嚟，腦後把聲幾乎係嗌出嚟：你而家即刻返嚟！你激到你媽醫生，話要轉去伊利沙伯醫院。你知唔知你媽高血壓幾嚴重？你仲有少少良心就即刻滾過嚟。電話收線，我望住手機屏幕，信息一條接一條彈出嚟。陳世華，小姑，你快啲返嚟啦！媽真係嬲到好緊要。我老頭，你返唔返？你唔返以後唔使旨意入呢個門口。我阿媽，偉文，你就咁對你媽㗎？每一條都好短，每一條都似刀。偉文喺旁邊望住，突然伸手拎走我部手機，唔好覆。我要返去，我話你返去做咩？返去俾佢哋鬧多喎。嗰個係我媽。偉文沉默幾秒，將手機還俾我。我陪你去。我企起身拎起手袋，茶几上仲剩半盒士多啤梨。我猶豫咗一下，冇帶走落樓嗰陣，偉文行前面，我行後面，手機又震。今次係一個陌生號碼，我接起嚟係格獠黃太嘅聲。偉文啊，你快啲返嚟啦！你媽喺醫院嘈住要出院，話唔想做人，你快啲勸下你媽。後面嘅話我聽唔清，因為我聽到電話嗰頭嘅背景聲入面有個聲好輕好輕，似係陳麗華同佢媽講悄悄話，但都係俾我聽到。我就係話佢買嘅士多啤梨酸，佢就呢個態度，鬼知佢喺奶奶屋企過成點。帶返嚟嘅士多啤梨酸唔酸都講唔得啦，帶返嚟嘅士多啤梨酸唔酸都講唔得啦。我喺樓梯間企定，偉文回過頭，做咩？我揸住手機，指尖發白，距離我從外家出嚟先至過咗25分鐘。25分鐘，我老頭打咗3個電話，我阿媽發咗2條信息，陳麗華發咗1條，黃太打咗1個，每一個都喺度話我知同一個意思，你係罪人。我將手機收返入袋，深吸一口氣，行啦。偉文望我一眼，冇多問，轉身繼續落樓，我跟住佢行，每一步都好沉重。手機仲喺度震，我冇睇，我知嗰條信息係咩內容，不外乎係叫我快啲返去認錯，承認士多啤梨係酸嘅，承認我唔應該黑面走人，承認一切都係我嘅錯。只要我承認咗，件事就過咗去，我就可以繼續做嗰個懂事嘅小姑，孝順嘅女。但我唔想承認，因為士多啤梨係甜嘅。我到達伊利沙伯醫院嗰陣，病房裏企滿晒人，阿媽挨喺床頭，眼眶通紅，手背仲插緊吊針，老頭企喺床邊，面口鐵青。陳麗華坐喺床尾嘅椅上，抱住佢5歲嘅女欣欣，隔鄰仲企住隔鄰病房嘅李太住院部2個護士，甚至仲有我阿媽平時跳廣場舞嘅舞伴張太，7、8對眼一齊望向我，好似望住個犯人。媽，我行入去，阿媽冇望我。你仲嚟做咩？老黨喺前面，你唔係走咗咩？唔係唔返嚟咩？爸，你打電話叫我返嚟㗎。我叫你返嚟你就返，我叫你唔好頂撞你阿嫂，你點解唔聽？老兜嘅聲越嚟越大。你知唔知你媽頭先血壓溝到幾多？230。醫生話要係控制唔住，隨時可能中風。病房裏一片死靜，所有人都望住我。欣欣從陳麗華懷裏探出頭，奶聲奶氣講：姑媽唔乖，激嫲嫲嬲，童言無忌。但喺呢種火兒講出嚟，好似壓死壓生嘅最後一根草。陳麗華即刻攻住欣欣把口：細路仔唔識世界，小姑你唔好擺喺心。
張太喺旁邊彈氣：慧敏啊，你阿媽平時身體就唔好，你做女嘅要懂事啲。李太附和：就係，一家人有咩過唔去，道個歉咪算咯。道歉？個個都覺得我應該道歉。我望住我阿媽，士多啤梨唔酸，我買嗰陣試過㗎。呢句說話好似捅咗馬蜂蹄，老頭猛咁拍一下床頭櫃。你仲講士多啤梨？你媽都咁樣啦，仲講士多啤梨？士多啤梨酸唔酸重要咩？重要嘅係你嘅態度。我阿媽終於轉過頭嚟，眼眶紅紅。慧敏，你阿嫂喺屋企面流細路，幾辛苦。你返嚟一次就俾面色佢睇。你做小姑嘅，你叫我點同新抱交代？點同新抱交代？我阿媽在意嘅唔係士多啤梨酸唔酸，唔係我嘅感受，而係佢點同陳麗華交代。陳麗華適時開口：媽算啦，小姑可能都係心情唔好，喺奶奶屋企受咗氣，返嚟發洩下。我明白嘅，喺奶奶屋企受咗氣，返嚟發洩。呢句話精準地攻死咗我。所有人睇我嘅眼神又變咗，由唔懂事嘅女變成喺奶奶屋企過得唔好，返外家攜苦馬偕嘅可憐蟲。我冇喺奶奶屋企受氣。我話：咁你點解反應咁大？陳麗華歪住頭，我就講一句士多啤梨酸，你就拎住嘢走人。你仲話你唔係發洩，因為士多啤梨唔酸。我望住佢，你試咗一啖就掟咗，你根本冇食完，你點知佢酸？陳麗華愕咗一下，即笑起嚟，得，我錯，士多啤梨唔酸，好甜，得未？小姑買嘅咩都好，又係呢種語氣，永遠係呢種語氣。你講咩佢都應承，但嗰個笑容同嗰句得未，令到所有人都覺得佢喺容忍一個無理取鬧嘅人。老頭果然上當。慧敏，你阿嫂已經認咗錯，仲想點？你係咪非要搞到頭家散晒先安樂？我唔想搞事，你唔想搞事你就收聲。收聲叫我返嚟，然後叫我收聲。手機喺我褲袋震咗一下，我冇睇，但我估到係邊個。偉文仲喺醫院出面等我，佢話佢喺門口就得，佢入嚟只會令老劉更嬲。媽，你到底想我點做？我望住阿媽，阿媽沉默幾秒講：同你阿嫂道歉，同我阿嫂道歉。我望向陳麗華，佢坐喺度抱住欣欣，嘴角微微嬌起，嗰個笑容好淡，但我睇得好清楚。道歉嘅理由係咩？我問。你仲問理由？老頭又急，陳麗華擺手：爸，算啦，我唔使道歉，小姑開心就得。你唔使道歉，係你大量，但佢唔可以唔道。老豆轉頭瞪住我：你道唔道歉？病房裏所有人嘅目光都集中喺我身上。張太、李太兩個護士，人人都用一種你道個歉又唔使死嘅眼神望住我。我突然諗起奶奶今日中午講嘅話：呢啲士多啤梨真係甜。老爺食咗一大盤。我買士多啤梨嗰陣，果欄檔主同我保證過：靚女你放心，呢批士多啤梨我批俾幾間生果鋪㗎，粒粒甜要係酸嘅，你返嚟搵我。唔酸就係唔酸，我唔道歉。我講。病房靜咗2秒，然後阿媽開始喊，唔係嚎啕大哭，係嗰種壓抑到極點嘅委屈抽泣，肩膀一偷，眼淚大粒咁掉。我生你有咩用？佢邊喊邊講：我搣到你咁大，你就係咁對我。老頭嬲到成個人震晒，指住門口：滾！你同我滾！陳麗華即刻企起身扶住阿媽：媽，你唔好喊，身體要緊。張太疾眉望過嚟：慧敏，你就道個歉點啫？你媽都咁樣啦，你仲唔認錯？你睇緊直接，呢個女仔真係唔懂事。你阿媽白養你，護士都喺旁邊細聲講：病人血壓好唔容易穩定落嚟，唔可以再激動。所有人都在話我錯，所有人都在逼我認錯。我望住阿媽喊，心裏邊有個聲講：算啦，道個歉又唔會少忽肉，過咗呢關先算。但另一個聲更大：你冇錯，憑咩道歉？6斤士多啤梨，我朝早5點起身。搭咗1個鐘巴士去油麻地果欄，行咗3家檔口，揀咗最好嗰家，一粒一粒咁揀，保證每一粒都熟透，冇爛冇青。我拎住6斤士多啤梨，搭咗40分鐘巴士返外家。陳麗華試一粒話酸，掉入垃圾桶。佢甚至冇食第2啖就1啖。佢話酸，所有人就信晒。我唔道歉，我重複多次聲，比之前訂士多啤梨係我買嘅，我知佢係咩味。你哋唔信我，我都冇辦法。但我不會為我冇做錯嘅事道歉。講完呢句，我轉身行出病房，身後傳來阿媽更大聲嘅喊聲、老頭嘅怒吼、陳麗華嘅勸慰、張太同李太嘅嘆息，仲有欣欣嘅聲：嫲嫲唔好喊，姑媽懷。
我行喺醫院走廊，腳步越嚟越快，越嚟越快，最後幾乎係跑住衝出住院部大門。偉文喺門口嘅凳坐住，見到我出嚟即刻企起身做咩？我冇出聲，眼淚終於跌咗落嚟。喺醫院我唔敢喊，喺病房我唔敢喊，因為喊咗就代表我輸咗，就代表我真係做錯。但而家我忍唔住，偉文攬住我，咩都冇講，只係用力攬實。我喊咗大約2分鐘，然後抹乾眼淚，從佢懷裏退出嚟，走啦，返屋企，就咁走。偉文望住我，唔通返去再鬧多鑊？偉文沉默一下，拉住我手向外走。行到醫院大門口嗰陣，手機震咗。今次係我細佬李志豪，家姐，你喺邊？醫院門口，你等陣，我即刻出嚟。2分鐘後，志豪從住院部跑出嚟，滿頭汗啦，表情好複雜。家姐，你搞咩啊？佢第一句就係咁，你都覺得係我錯？我望住佢，志豪猶豫咗一下。阿嫂嗰個人，你唔係唔知噶？佢話士多啤梨酸，咪由佢講咯。你同個女人計較咩？阿媽高血壓都發作啦，你就唔可以忍下？同個女人計較咩？我細佬嘅意思好明確，女人之間嘅事唔值得搞到咁大，叫我唔好計較。你試過嗰啲士多啤梨未？我問志豪，愕咗一下，冇，你冇試過，你點知佢酸？我冇話佢酸，我話唔理佢酸唔酸，阿媽都住院啦，你就讓蝦啦。志豪語氣急咗，家姐，你返去道個歉，件事就過好得唔得？我冇錯。家姐，志豪幾乎急到跳起，你就當係為咗阿媽身體，你道個歉會點啫？會點？我喺腦海過咗好多遍呢個場面。我返去話對唔住，係我錯，士多啤梨係酸嘅，我唔應該黑面走人。陳麗華會笑住話冇事冇事，一家人唔使講兩家話。我阿媽會抹乾眼淚話知錯就好，老頭會冷哼一聲話下次注意，然後一切如常。下次我帶嘢返去，佢哋會繼續挑剔。下次我俾錢，佢哋會繼續嫌少。下次佢哋講咩，我依然唔可以反吹，因為一反咳就係唔懂事，就係搞到間冇寧日唔到。我話志豪面色鐵底沉落嚟，好，你嫁咗，你繼續硬頸。阿媽要係真係有咩事，你唔好後悔。講完轉身走咗，我望住佢背影，偉文喺旁邊一直冇出聲。走啦，我話坐私家車返屋企嘅路上，我部手機一直喺度震。阿媽發咗2條語音，我點開一條，全係喊聲，冇講嘢。另一條係佢講嘅一句：偉文，你太狠心。我家姐李慧珊都傳信息嚟。佢嫁咗去新界，平時好少聯絡，今次都知咗。你點解激到阿媽咁？仲有陳麗華發嚟嘅一張相，我阿媽嘅住院病歷，血壓嗰欄寫住2伐3蒙約醫龍，紅色數字好觸目驚心。相下面係陳麗華一句話：小姑媽真係病得好重，你要係唔想返嚟道歉，至少打個電話講句軟話啦。我將手機反轉冚喺大髀上，偉文喺前面揸車。風吹到佢件衫崩起，好似一面旗。返到屋企，天已黑晒。奶奶見到我紅柱嘅眼，咩都冇問，只講一句：飯喺鑊裏熱住，你哋自己裝。我坐喺飯台前，望住面前碗飯，一啖都食唔落。偉文夾咗1筷子送俾我，食啦。我扒2啖，食唔出味。夜晚瞓喺床上，手機終於唔再震，偉文已瞓着，呼吸短巡。我喉大眼望住天花板，腦裏一直轉住嗰幾個數字。6斤士多啤梨，40分鐘巴士，25分鐘230，仲有外家客廳茶几上嗰張全家福，上述數相裏面人人都笑緊，我都笑緊。嗰陣啱結婚，覺得一切都會好起嚟，而家唔覺得啦。手機突然震一下，已經凌晨1點，我拎起一睇，係奶奶發嚟嘅。佢就住隔連房，唔知點解仲未瞓。信息得一句：慧敏，士多啤梨仲剩幾粒？我食咗，甜到飛起。你買嘅嘢唔酸。我望住呢條信息，眼淚又跌咗落嚟。今次喊得好靜，冇聲，只係眼淚一直流一直流，枕頭濕咗一大片。喊到後來，我迷迷糊糊瞓着咗，夢到我返外家客廳，茶几上擺住個盒士多啤梨，陳麗華遞起一粒，咬一啖就微話酸。喺夢裏，我話唔酸，佢講第2次酸，我話唔酸，佢講第3次酸。今次我冇出聲，因為夢裏嘅我突然意識到一件事。陳麗華話我買嘅士多啤梨酸，但佢只係食咗一粒咬一啖就話孫老劉冇事，阿媽冇事，志豪冇事，在場所有人得陳麗華一個試咗。佢話孫所有人就信晒，冇人懷疑過，從來冇人懷疑過。我猛地合開眼，天已朗藍光，手機屏幕亮咗一下，
係老劉凌晨5點發嚟嘅信息。你要仲有少少良心，今日嚟醫院當住全家嘅面同你阿嫂道個歉。如果唔係，以後唔好返嚟。我冇你個女，我冇福起身洗面刷牙。偉文仲瞓緊，我冇叫醒佢。我拎起台上嘅車匙，尋日偉文家車泊喺樓下。家車係部揸咗8年嘅舊私家車，但仲行得。我準備出門，奶奶從廚房探頭出嚟。咁早去邊？買士多啤梨。我話仲買。我走出門口，電話響，係陳麗華打嚟。我接起佢把聲，帶住哭腔：小姑，你快啲嚟啦！媽頭先血壓又飆上嚟，醫生話再咁落去好危險，你唔可以見死不救噶。我冇出聲。佢喺電話嗰頭繼續講：我知你嬲我，但媽係無辜噶，你就當為咗媽，你嚟次好唔好？我同你道歉得未？係我把口字，我唔應該話士多啤梨酸。你唔好同媽過，唔去，講得情真意切，滴水不漏。如果唔係，我知佢套路。我可能會心軟，但我太清楚。好，我過嚟。我話真嘅。陳麗華把聲即刻精神一度，又即刻壓翻低。咁你快啲嚟啊，媽等你。收咗線，我坐喺私家車裏，冇他車。我打開手機相簿，到尋日影嗰張相，士多啤梨嘅特寫，粒粒飽滿，顏色通紅，一睇就知甜。我將相片發到家族群組，群組9個人，我老口、阿媽、家姐、細佬、陳麗華、我姐夫，我細佬嗰邊2個親戚。相片下面配一行字：呢啲士多啤梨39.9一斤，我喺油麻地果欄買嘅。你哋可以去查下呢個價位嘅士多啤梨會唔會酸？群組靜咗30秒，然後陳麗華回咗一條：小姑，你咩意思啊？我又冇話你啲士多啤梨唔好，我只係話我覺得酸。個人口味唔一樣唔得咩？老頭緊接住發咗條語音，我冇點開，但轉咗文字顯示：李慧敏，你夠啦。你係咪非要搞到全家唔安樂？我望住呢條信息望咗好耐，然後打咗一行字發出去：爸，你話全家唔安樂，咁我想問一句，您試過我買嘅士多啤梨未？家族群組貼底剩咗我嗰句：您試過我買嘅士多啤梨未？發出去之後，群組嘅信息好似被截斷電源，再冇任何回覆。沉默持續咗足足15分鐘，我坐喺私家車裏騰咗引擎，但冇開走。車窗外面天光光透，街邊早餐檔已經開始冒煙。油炸鬼喺鑊裏翻滾嘅聲隔住玻璃傳入嚟，攞埋蔥油餅嘅香味。手機終於震咗，唔係群組信息，係老侯仔嘅私信。你非要用呢種口氣同你老侯講嘢，短短一句冇標點，但嗰種被頂撞後嘅惱怒不眠。二奶我冇覆，佢又發一條：你而家過嚟。當住大家面同你阿嫂講句軟話，件事就過咗去。你要再係咁，以後呢個家你唔使旨意返，以後唔使旨意返。老侯最鍾意講呢句，由我15歲同阿媽頂嘴開始，到18歲我想去外地上班，再到23歲我嫁俾偉文。佢話我冇出息，每一次佢覺得我唔聽話，都用呢句收尾，唔好返嚟。每一次我都返咗，每一次都係我低頭，我認錯，我道歉。我喺飯台上笑着夾餸，俾每個人扮乜事都冇發生過。但今次唔同，今次係1粒士多啤梨，唔係錢嘅問題，唔係面子嘅問題，係我突然諗通咗一個道理。如果我連1粒士多啤梨都唔敢為自己講句真話，咁我呢世仲可以為咩講真話？我將手機掟到助手席，騰車開向油麻地果欄，仲係尋日嗰個檔口。檔主老張見到我即刻笑：靚女又嚟啦，尋日買嘅唔夠食，夠再買啲。我踎低翻開箱裏嘅士多啤梨，今日嘅點樣？比尋日仲靚。你睇呢個色，老張拎起1粒反轉俾我睇，底部嘅顏色紅到發紫。呢批係丹東種，唔係本地大棚。我同你保證甜過初戀。我笑咗一下，揀咗4斤，裝咗2盒，俾錢嗰陣，老張多口問咗句：尋日嗰6斤屋企人食成點？我諗咗諗，話有人話酸。老張面色即刻變：酸靚女，你玩我啊？呢批士多啤梨我賣咗3日，冇人返嚟話酸㗎，你係咪冇揀好？唔會㗎，我親手同你揀㗎，冇事。可能個人口味唔同，我數碼俾錢。咩個人口味唔同？老張急咗，士多啤梨酸唔酸？係客觀事實，又唔係食辣食鹹，仲可以有人覺得甜，有人覺得酸。要係真係酸，我個檔都俾你拆咗。你喺邊度買？我同你去。我要當面問下，我啲士多啤梨到底酸唔酸？唔使啦，謝謝張哥。我拎住士多啤梨行出果欄，老張仲喺後面嗌：靚女，你話我知地址，
我去同你作證，我啲士多啤梨唔可能酸，唔可能酸。一個賣生果嘅陌生人都比陳麗華更相信我。我將士多啤梨放上車，冇直接去醫院，先返咗轉屋企。奶奶已經煮好早餐，小米粥配鹹菜，仲有2張蔥油餅。偉文坐喺台前食緊，見到我入嚟，抬頭望我一眼，又望下我手裏嘅士多啤梨，冇出聲。媽，我今日要去醫院，中午未必返。我坐低裝碗粥，奶奶猶豫一下，話偉文有句說話，我唔知講唔講得。您講你外家嗰邊嘅事，按理我唔應該摻和，但你尋日返嚟個樣，我睇到心痛。奶奶將蔥油餅推到我面前，你同你媽講就話我講嘅，呢啲士多啤梨我食過，甜到漏，要係酸嘅，我呢個老婆子拎條命擔保。我望住奶奶，眼眶一熱。我嫁入張家3年，奶奶從未講過我一句重話。我人工低，佢從唔嫌棄我返外家帶嘢，佢次次主動叫我帶多啲。偉文有時同我鬧交，奶奶永遠企喺我嗰邊。媽，多謝您。我話做咩？你係我新抱，我唔撐你撐邊個？奶奶擺手，快食啦！食完去講清楚，該認嘅錯認，唔該認嘅錯，邊個都唔好逼你認。偉文喺旁邊滿頭食粥，食完一碗先開口。我陪你去，唔使你返工啦，請咗半日假。我冇再推8點半，我到咗伊利沙伯醫院住院部門口，泊住一架白色私家車，係我細佬自豪嘅車。隔年仲有架電單車，係我老口嘅。我拎住2盒士多啤梨行入住院部，偉文跟喺後面上樓嗰陣，電梯得我哋2個。偉文突然開口：今日唔理佢哋講咩，你唔好一個人撐有我。我望住電梯門上反映嘅自己，眼肚下面仲有尋晚未褪嘅黑眼圈。電梯門開，走廊好靜。呢個點醫生啱啱巡完房，護士企喺度忙緊派藥。阿媽間病房喺最入面，轉彎就係護士站。我行到病房門口，門關住但冇鎖，推門嗰刻，我見到所有人。阿媽挨喺床上，面色比尋日好少少，但對眼仲係柱嘅。老頭坐喺床邊凳上，手機揸喺手，見到我入嚟即刻別過面。陳麗華坐喺床尾梳化，個手袋放喺大髀上，正在碌手機。志豪企喺窗邊，見到我同偉文一齊入嚟，愕咗一下。仲有一個人，我家姐李慧珊，佢尋日仲喺新界，今日就趕到，坐喺阿媽床邊揸住佢隻手，見到我嘅表情好複雜。慧敏嚟啦，慧珊先開口，聲唔大，阿媽冇出聲，老頭都冇出聲。陳麗華抬起頭望我一眼，笑咗笑，又低頭繼續碌手機。氣氛比我預想嘅仲要窒息。我行過號，將士多啤梨放喺床頭櫃，又買咗啲士多啤梨。慧珊望咗一眼，今日嘅比尋日仲靚。陳麗華把聲從梳化飆過嚟，小姑真係鍾意士多啤梨㗎。輕飄飄一句，但粒粒字都帶刺。我冇理佢，望住阿媽，媽能好啲未？阿媽終於望向我，嘴唇喐咗喐，眼眶又紅。好咩？俾你激到半條命都冇。媽，我唔係嚟激能嘅。你唔係嚟激我，咁你嚟做咩？老頭猛地轉頭，你尋晚喺群組發嗰個係咩意思？你係想話俾全世界知你老侯冤枉你？我冇嗰個意思，你冇嗰個意思。老侯企起身，你問你老侯試過士多啤梨未？你係喺度質疑你老侯？你老侯活咗58年，俾自己個女質疑。偉文喺我身後開口：爸，慧敏唔係嗰個意思，佢只係想講清楚件事關你咩事？老頭即刻將矛頭轉向偉文，我同我個女講嘢，你插咩嘴？你以為你娶咗佢就可以代表佢講嘢？你算老幾？偉文塊面哼紅，但冇還口。我家姐慧珊即刻打完場：爸，你唔好嬲，偉文都係好意，好意。我睇佢係嚟撐腰。老侯越講越嬲：李慧敏，你係咪覺得你喺張家受咗委屈，所以返外家嚟發爛渣？我話你知，你嫁出去嘅女掘出去嘅水。你喺奶奶屋企過成點係你嘅事，唔好返嚟搞我哋。嫁出去嘅女駁出去嘅水，呢句老頭講咗唔止10次，但每次聽都好似第一次咁痛。我喺奶奶屋企過得好好，我話我奶奶尋日試過啲士多啤梨，話好甜。我老爺食咗大半盒，話從未食過咁甜。佢哋冇一個人話酸。病房靜咗一瞬，維散表情變咗，佢望嚇我，又望嚇陳麗華，嘴唇喐咗喐，冇出聲。陳麗華放低手機，笑住講：咁幾好啊！你老爺奶奶鍾意你買嘅嘢，呢件係好事嚟㗎。小姑，你做咩講到我好似專登話你啲士多啤梨酸咁？你唔係專登嘅咩？我望住陳麗華，
呢句說話一出，病房裏嘅空氣好似結咗冰。陳麗華嘅笑容僵喺臉上，過咗2秒，佢眼眶開始泛紅。小姑，你咩意思？我幾時專登話你啲士多啤梨酸？我就係食一啖覺得酸，實話實說都唔得。你係咪要我喺媽面前話你啲士多啤梨好甜，我先算係個好阿嫂？眼淚話嚟就嚟。陳麗華嘅眼淚嚟得比我阿媽仲快，老頭果然炸咗。李慧敏，你再話你阿嫂一句試黑，我家姐都即刻企起身攬住我。慧敏，你冷靜啲，有嘢慢慢講。我好冷靜，我話我只係想大家都試下呢啲士多啤梨到底酸唔酸。我打開其中一盒，拎起一粒遞俾阿媽，阿媽猶豫咗一下冇接我，又遞俾慧珊家姐望咗老頭一眼，接過咬一啖，嚼咗2下對眼，微微睺大甜㗎。佢話呢3個字好似一粒石仔掉入平靜嘅水面。老頭就起眉頭，志豪都從窗邊行埋嚟，拎起一粒塞入嘴甜。志豪話表情有啲複雜，我又拎起一粒遞俾老劉，老頭瞪住我冇接。爸，您試一粒。我將士多啤梨遞到佢面前，您試完，如果覺得酸，我二話不說，當住全家面同阿嫂叩頭道歉。病房裏所有人嘅目光都集中喺老劉隻手上。陳麗華嘅眼淚仲掛喺臉上，但佢嘅表情變咗，由委屈變成咗一種講唔清嘅嘢。老頭終於伸手接過嗰粒士多啤梨，放入嘴嚼咗2下，佢嘅咀嚼速度好慢，似喺品離，又似喺拖延。慧珊喺旁邊捧住佢，志豪都望住老頭吞咗，然後一陣沉默。點樣？慧珊忍唔住問，老頭冇出聲，面色鐵青。爸，您講啦。我話甜唔甜？老頭嘅目光喺我同陳麗華之間轉咗一圈，最後落喺陳麗華臉上。陳麗華嘅表情已經徹底變咗，由委屈變成緊張，由緊張變成近乎防沙嘅僵硬。佢突然笑咗，爸，您講啦，覺得酸就酸，覺得甜就甜。小姑咁認真，您就俾個答案佢咯。呢句說話講得滴水不漏，好似喺鼓勵老頭講真話，但語氣裏嗰句俾個答案佢咯，分明喺暗示老頭係被我逼住表態。老頭清咗清喉嚟，我覺得佢頓咗一下，我個心提到喉嚟，都算甜，唔係甜，唔係酸，係都算甜。呢個答案模棱兩可到令人窒息。咩叫都算甜？我唔肯放過，係甜定唔酸？李慧敏，老頭猛拍一下床頭櫃。你係咪要逼死你老口？我唔係要逼死佢，我只係想要一句真話，一句連賣生果嘅老張都可以理直氣壯講出嚟嘅真話。我覺得都算甜就係都算甜，你係要逼我話好甜，我講唔出。老口別過面，我就係呢個口味，你覺得甜，我覺得都算甜，點啫？個人口味唔一樣唔得咩？個人口味唔一樣，呢句係陳麗華尋日用過嘅說辭，老口今日照搬。我望向志豪，你覺得呢？志豪咀嚼緊嘴裏嘅士多啤梨，望咗老口一眼，又望咗陳麗華一眼。甜，乾脆利落。陳麗華面色徹底沉落嚟。慧珊喺旁邊開口，我都覺得係甜。呢啲士多啤梨個樣咁靚，點可能酸？阿嫂，你當時係咪食過一粒有問題？陳麗華深吸一口氣，周仔出個笑，可能啩？可能我當時食過一粒唔好。小姑你唔好嬲啦，係我奄尖得味，又係得味。永遠都係得味，表面上係認錯，實際上係將所有過錯推俾你，太計較。冇可能。我話陳麗華嘅笑容再次僵住。你尋日食嗰粒士多啤梨，咬一啖就掟咗。你冇食完，你點知佢酸？我望住陳麗華對眼，你只係話佢酸，然後就掟咗佢入垃圾桶。你覺得我當時就係覺得酸？你覺得？我打斷佢，你覺得酸，所以佢就酸。你冇證據冇事。第二粒，你只係覺得。然後全家人就因為你嘅覺得，認定我買嘅士多啤梨係酸嘅。病房裏靜到可以聽到吊針喉嘅滴答聲。阿媽瞓喺床上閂埋眼，唔知真係瞓着定裝瞓。老劉別個面唔望我，志豪低頭碌手機，慧珊望下呢個望下嗰個，一臉為難得。陳麗華仲同我對望，佢眼眶又紅，但今次冇流眼淚。小姑，你到底想點？佢把聲開始震。你係咪要我跪低同你道歉，你先滿意？我唔使你道歉。我話我要你承認，你冇資格替所有人判斷呢啲士多啤梨嘅味道。陳麗華嘴唇喺度震。我繼續講，你食一粒話酸，然後掟咗剩低嘅士多啤梨，你一粒都冇試。但你話俾所有人知呢啲士多啤梨酸，你叫我媽唔好食，你叫全家人唔好食，你一個人替10個人做咗決定。
而家10個人入面有3個試過，都話甜，你承唔承認你錯？陳麗華終於崩潰，眼淚或花流，佢轉向姥姥，白領睇下，小姑，佢係要逼死我，李慧敏。俾佢講完，我家姐慧珊突然開聲，老頭呆咗，陳麗華都呆咗，慧珊望住我，眼眶都紅咗。俾慧敏講完，我望住家姐，後頭一緊，我唔係嚟搞事嘅，我話我係嚟證明一件事，我買嘅士多啤梨唔酸，由尋日到今日，全家人都在話我做錯，話我唔應該頂嘴，唔應該黑面走人。冇一個人問過我，你買嘅士多啤梨到底甜唔甜？冇一個人。你哋全部信晒阿嫂嘅話，冇一個人懷疑過。而家我將士多啤梨帶嚟，當住全家嘅面，你哋試咗，你哋知佢係甜嘅。但就算你哋知佢係甜嘅，能都唔肯講一句，呢啲士多啤梨係甜嘅，能講嘅係都算甜。我重複呢2個字，連一個賣生果嘅陌生人都敢拍心口，話佢啲士多啤梨係甜嘅。但我親老頭，你唔敢老頭塊面掹到豬肝色。我冇嘢要講啦。我拎起另一盒未開封嘅士多啤梨，呢盒留俾媽補身。我走先。慧敏、慧珊叫住我，我回過頭，你會返嚟㗎？慧珊話，語氣唔似問，更似陳述事實。我冇答。行出病房嗰陣，走廊上唔知幾時企咗好幾個人，隔連病房嘅病人家屬，推住藥車嘅護士，仲有清潔阿姐，幾個人企喺度見到我出嚟，眼神閃縮，又忍唔住捧住我。我聽到身後傳嚟老頭嘅聲。食咩食？將嗰啲士多啤梨掉咗佢，然後係陳麗華嘅喊聲。但你唔好嬲，係我錯，都係我把口仔。我以後再唔敢話小姑買嘅嘢。然後係阿媽嘅哭聲，我呢世做咩孽啊？然後係家姐嘅聲，媽能唔好喊，食啲士多啤梨啦。呢個真係甜㗎，對身體好。所有聲撈埋一齊，好似一煲滾到爛嘅粥。我行到電梯口，偉敏跟過嚟花製，冇事啊？佢問冇事。電梯門開，裏面空無一人啊！我行入去，偉文跟入嚟，門關上嗰一刻，我突然踎低，踎喺電梯角落，攬住自己膝頭，唔係喊係笑，笑得好輕，但停唔到。偉文踎低望住我，你笑咩？我突然諗起一件事，我話尋日到而家，所有鬧我嘅人，冇一個試過嗰啲士多啤梨，一個都冇。電梯到地下門開外面，企住2個人。我企起身，抹走眼角笑出嚟嘅淚，行出電梯。手機喺褲袋震咗一下，我拎出嚟一睇，係我家姐慧珊嘅私信。士多啤梨係甜嘅，家姐信你得6個字。我企喺醫院大堂，望住呢6個字，今次真係喊咗。我家姐嗰6個字冇令件事翻篇。由醫院翻嚟之後嘅48個鐘，我部手機變成咗一個計時炸彈，每隔10幾分鐘就震一次，每次震都係新嘅罪名、新嘅指控、新嘅哭訴。先係阿媽喺家族群組發咗條語音，聲虛弱到好似隨時會斷氣。慧敏啊，媽錯啦，媽唔應該話你，你返嚟睇下媽啦。媽好掛住你。我未嚟得切覆，老頭就接咗條文字，你媽尋晚成晚冇瞓，血壓降唔到，醫生話再咁落去要轉去私家醫院，你係要睇住你媽死喺公立醫院你先滿意。我望住呢條信息望咗好耐，你係要睇住你媽死喺公立醫院你先滿意。呢句說話嘅邏輯令我窒息，唔係因為士多啤梨酸唔酸，唔係因為我講咗咩過分嘅話，而係因為我拒絕道歉。所以我阿媽嘅高血壓就係我造成嘅，我係後手，士多啤梨係後氣，而陳麗華講咗句酸，只係唔小心碰到骨牌嗰陣風。志豪都發嚟信息，今次唔係語音，係一段影片。影片裏阿媽瞓喺病床上，眼深埋，面色拉黃，鏡頭搖咗一下，掃過床頭櫃。我留低嗰盒士多啤梨原封不動放喺嗰度，保鮮紙都未拆。志豪嘅旁白聲好輕，家姐，媽唔食你買嘅士多啤梨，亦都唔食任何嘢，就咁肚喺度。醫生話咁落去，身體頂唔順，你返嚟氹下佢啦，就當氹細路。氹細路，阿媽62歲，高血壓三期，而家需要用氹細路嘅方式嚟處理。我冇覆偉文收工返嚟見，我坐喺梳化望住手機發呆。行埋嚟抽走部機，唔好睇，我冇睇，但一直喺度諗閂機啦。響機佢哋會話我冷血。偉文沉默一下，將手機還俾我，講咗句我意想不到嘅話：你老口打電話俾我老口。我抬起頭，幾時？今日下晝。我老口頭先同我講嘅。文表情好微妙。你老口話你媽病得好重，叫你返去睇下。
仲話如果你唔好意思一個人返叫我陪你，叫你陪我，表面係俾我落台階，實際上係將偉文都拉埋入嚟。老頭打呢個電話嘅潛台詞好清楚，李慧敏唔聽話就揾佢奶奶屋企施壓。李偉文要識做就應該勸你老婆返外家認錯。我老頭點講？我問我老頭話：你媽病咗就去睇醫生，叫慧敏返去有咩用？慧敏又唔係醫生，我惡咗一下，然後笑咗。呢個係老爺嘅原話，偉文都笑咗。我老頭仲話：士多啤梨唔酸就唔好夾硬話酸，要係佢哋連士多啤梨甜唔甜都要逼人改口，咁以後慧敏就唔好返去慳返啖氣。我冇諗過老爺會講出呢種話。佢平時唔多聲，喺新界耕咗成世田，而家喺市區幫我哋睇屋，從來唔理閒事。但今次佢表態咗，而且態度好明確，企喺我呢邊手機又震。今次係維生嘅私信得一句：媽轉院啦，去咗私家醫院。我心猛地揪一下，轉院真係嚴重到要轉院。我回一條咩情況？維生秒回公立醫生話設備唔夠，建議轉去私家做詳細檢查。而家喺救護車上，爸同志豪陪住，阿嫂冇嚟，喺屋企面鬧欣欣。阿嫂冇嚟，阿媽病到要轉院，陳麗華冇嚟。我心入面嗰個一直壓住嘅懷疑又浮咗出嚟，但我冇講出口。係邊間？浸會醫院心臟科。我猶豫幾秒，同偉文講我要去一趟。偉文望住我：你真係要去？我媽真係轉院，唔係假㗎。我知唔係假，但你去到一定又會鬧交，我唔會再鬧。我企起身我就去睇下，睇完就走。偉文單口氣拎起車匙，我車你去浸會醫院，離屋企30幾公里。偉文揸咗差唔多1個鐘，到嗰陣天已黑晒，住院部嘅燈亮住一排排，好似巨大嘅風口。我哋喺樓下泊好車，行入大堂嗰陣，我見到志豪，佢企喺電梯口，手裏拎住一袋嘢，見到我嚟，表情有啲唔自然。家姐媽喺邊間房？志豪猶豫一下，6案1、2，你先唔好上去，我同你講幾句。佢拉我到角落嘅休息區，偉文跟過嚟，3個人企喺一排膠凳旁邊。志豪開門見山：家姐，我同你講真話，媽嘅病冇咁嚴重。我呆咗，咩意思？公立話要轉院嗰陣，我都以為真係唔掂，結果到咗私家，醫生重新檢查一次，話血壓係高咗少少，但唔使住院，開啲藥返屋企養就得。志豪嘅聲壓得好低，係爸堅持要住院，話既然嚟到就住2日觀察下。我心向下沉咗一截，所以媽嘅病冇事冇事。志豪咬住嘴唇，但係家姐，你唔好同爸講係我話你知嘅，爸而家喺氣頭上，邊個講嘢都冇用，佢就係想你嚟，你嚟咗媽嘅病就好，你唔嚟媽嘅病就好唔到。呢個道理你明㗎？我明，我當然明。我老頭唔係喺度醫我阿媽，佢係喺度打一場仗，戰場係阿媽嘅血壓，武器係道德根家，戰利品係我嘅屈服。我知啦，我話仲有件事。志豪表情更糾結。阿嫂尋日喺屋企睇你朋友圈，見到你發嗰張士多啤梨相，佢喺下面留言咗，你仲未知啩？我打開手機，講到尋日發嗰條朋友圈相片係嗰盒士多啤梨，配文得2個字。甜的留言區有一條陳麗華嘅留言：小姑，一家人唔好講兩家話，你有委屈同我講，唔好喺網上講呢啲俾人睇笑話。留言時間係尋晚11點，下面仲有幾條我朋友嘅留言，都喺度問做咩事。陳麗華冇覆佢哋，但嗰條留言掛喺最頂，個個都睇到。一家人唔好講兩家話。呢句嘅潛台詞係你唔懂事，係你將家事揚出街，係我幫你兜緊。你有委屈同我講，潛台詞係你受咗委屈就嚟搵我，唔好喺網上搞，你先係唔啱嗰個，唔好俾人睇笑話。潛台詞係你喺度丟全家嘅架，每一個字都似棉花裏藏針，唔仔細睇睇唔到，拮落去先知痛。我熄咗手機，深吸一口氣，我上去睇媽。志豪張嘴想講咩，最後只講一句：唔好同爸嘈上樓，走廊好靜。6案1、2喺走廊盡頭，門開住一半，入面傳來電視聲，播緊新聞。我推門入去嗰陣，老頭正坐喺床邊削蘋果，阿媽半挨住枕頭睇電視。床頭櫃擺住2盒牛奶同幾包餅乾，仲有一袋金，冇士多啤梨。我留低嗰盒，由公立到私家，唔知留喺邊度。阿媽，我企喺門口，阿媽見到我，眼眶即刻紅咗，但今次冇喊出聲。佢別過面望向昌老頭手裏嘅生果刀，停咗一下，然後繼續削。嚟咗？
語氣平淡到似講今日天氣幾好。我行入去，企喺床尾，唔知坐邊好。病房有2張床，另一張吉嘅偉文跟喺我後面，企喺門口冇入嚟。偉文都嚟埋，老頭望咗佢一眼，把偉文叫咗一聲，都冇多話沉默。電視機嘅新聞聲響住，阿媽終於轉頭望住我，嘴唇震咗幾下，講：你還知道嚟？阿媽，我聽講您轉院，擔心您啊，擔心我。阿媽嘅眼淚終於跌咗落嚟，擔心我，你2日唔嚟睇我。你知唔知我呢2日點過？你爸打電話你唔接，發信息你唔覆，你係要急死我係咪？媽，我冇唔接電話，爸打嗰幾個電話，我一個都冇接到，我返緊工，手機擺喺櫃桶，你少搵藉口。老口將蘋果掟返落生果盤，蘋果削咗一半，皮仲吊住。你返工，你奶奶就行得好緊要。你奶奶尋日打電話俾你媽，你知佢講咩？奶奶打咗電話，我唔知。你奶奶打電話嚟話士多啤梨係甜嘅話，慧敏買嘅士多啤梨就係甜嘅話，如果我哋唔信，佢可以嚟作證。佢咩意思？佢係嚟窒我塊面㗎。阿媽又開始喊我望向偉文，偉文搖搖頭，表示佢都唔知呢件事。媽，我奶奶唔係嗰個意思，佢唔係嗰個意思，佢係邊個意思？老頭拍一下床頭櫃，佢係話俾你媽聽，你李慧敏喺我張家受咗委屈。返外家都唔講得，講咗就係你外家唔講道理。你奶奶喺度挑撥離間，我深吸一口氣，爸，我奶奶唔係挑撥離間，佢只係講真話。士多啤梨本來就係甜嘅，你仲講士多啤梨？老口猛地企起身，我今日將話擺喺度，嗰啲士多啤梨就係酸嘅，酸嘅。你聽清楚未？唔理你買幾多斤，唔理你搵幾多人嚟試，喺我呢度佢就係酸嘅，你就唔好返呢個家。病房裏嘅空氣好似被抽乾咗，阿媽嘅喊聲停咗，電視嘅新聞仲喺度播，但聲已經唔重要。我望住老劉，望住佢兇紅嘅面、充血嘅眼，因為恐怒而微微發抖嘅手，我突然明咗，呢件事從來就唔係士多啤梨嘅事。士多啤梨甜唔甜根本唔重要，重要嘅係陳麗華講咗酸。如果我話甜，就等於否定陳麗華，就等於令陳麗華喺你家失去話語權，就等於打破呢個家已經維持咗5年嘅平衡。陳麗華係呢個家嘅新抱，係志豪嘅老婆，係欣欣嘅阿媽。佢喺李家嘅地位比我高，因為佢生咗李家嘅孫，因為佢喺屋企年度長老，因為佢每日斟茶遞水服侍周到。而我一個嫁出去嘅女，冇資格挑戰佢嘅權威。呢個就係老口唔敢話士多啤梨甜嘅原因，唔係因為佢試唔出，而係因為佢唔可以冒住得失陳麗華嘅風險嚟維護我嘅正確。我明啦，我話爸，我唔講啦，我嚟睇媽，睇完就走。走？老頭冷笑，你嚟咗就想走？你當你媽係咩？你嚟就嚟，走就走。咁你想我點？同你媽道歉。老頭指住阿媽，同你媽講你錯咗，你以後再唔敢頂撞你阿嫂。你買嘅士多啤梨係酸嘅，又係呢句再次回到原點。我望住阿媽，佢低住頭，眼淚一滴一滴跌喺地面上，冇望我。我張開嘴準備講嘢，偉文突然從門口行入嚟，企喺我身邊。爸，我有幾句說話想講。老頭皺眉望住偉文，你想講咩？我想講，慧敏嫁俾我3年，冇同我阿爸阿媽嘈過一句嘴，冇令我阿爸阿媽生過一次氣。佢返外家帶嘢都係揀靚嘅買，返嚟從未同我抱怨過。今次嘅事，我全程睇住佢冇做錯任何事。偉文嘅聲唔大，但粒粒字都好清楚。寧要覺得佢錯，寧叫佢道歉，佢道，但寧心裏要清楚呢個歉到底應唔應該道。偉文講完，轉頭望住我，慧敏，你決定。病房裏靜咗足足10秒，老頭塊面由紅變青，由青變白，嘴唇喺度震，但講唔出聲。阿媽抬起頭望住我，眼神有講唔清嘅嘢。我嘅手機喺呢一刻震咗，唔係電話，唔係信息，係奶奶發嚟嘅一張相，相片影嘅係一張紙條，上面係老爺歪歪斜斜嘅字。士多啤梨甜唔甜？叫李慧敏拎士多啤梨去街角，士多叫街坊鄰里都試下，大家話事。相片下面奶奶發咗一句話：慧敏唔使驚，老爺奶奶撐你。我望住呢張相，望住嗰句話，突然覺得自己唔孤單。我有奶奶，有老爺，有偉文，呢3個人冇一個試過陳麗華講嗰粒酸士多啤梨，但佢哋全部相信我。而我嘅親生老頭當住我面食咗1粒，竟然話都算甜。我抬起頭望住老頭。
您頭先話唔理我買幾多斤，唔理我搵幾多人嚟試啊，喺您呢度佢就係酸嘅，啱唔啱？老頭緊住條頸，啱咁好。我打開手機相簿，見到奶奶發嚟嗰張紙條相，將手機屏幕對準老劉。既然喺您呢度講唔清，咁我哋換個地方講。老豆望住屏幕上嘅字，瞳孔猛縮。李慧敏，你想做咩？士多啤梨係我買嘅，我知佢係甜嘅，您非話佢酸，咁我哋搵個地方等大家評理。我將手機收返嚟，爸，您唔係話士多啤梨酸咩？咁您敢唔敢同我去街角士多，當住街坊鄰裏面再試一次？老頭冇跟我去街角士多，佢甚至連話都冇再接，病房裏嘅氣氛由劍拔弩張變成咗一種詫異嘅沉默。阿媽又開始喊，但今次喊得好輕，好似連喊嘅力氣都冇。老頭重新拎起嗰個削咗一半嘅蘋果，一刀一刀削完，然後放喺床頭櫃，邊個都冇食，只好挨喺窗邊，全程冇睇手機，低住頭，唔知諗緊咩。我喺病房坐咗大約20分鐘，期間冇一個人講嘢。護士入嚟量過一次血壓，話數值還好，叫病人保持情緒穩定。護士走嗰陣多望咗我一眼，大概認得我係前2日喺公立醫院走廊喊嗰個女人，最後係自豪打破沉默。家姐，你返去先啦。媽呢邊我睇住，老頭冇反對，阿媽都冇出聲。我企起身講咗句：媽，我走啦。阿媽散埋眼，冇人應，行出病房。嗰陣偉文跟喺我後面走廊上，佢伸手攬住我膊頭，咩都冇講，只係用力揸返屋企嘅路上車剎好靜。偉文揸車，我坐助手席，望住車窗外路燈一剎一剎向後退，腦裏不斷重播老頭講嗰句：嗰啲士多啤梨就係酸嘅，酸嘅。你聽清楚未？我聽清楚，聽得太清楚。返到屋企已經差唔多10點，奶奶仲未瞓，坐喺客廳睇電視，實際上係等我哋茶几上擺咗碟切好嘅橙同一碗雪耳湯。返嚟啦，你媽點樣？奶奶問。冇事，醫生話返屋企休養就得。奶奶點點頭，冇再追問，指住雪耳湯，趁熱飲。我端起碗雪耳湯，溫度啱啱好，唔侵嘴，唔涼，飲2啖，眼眶又熱，即刻低頭。媽，我話多謝您謝咩？奶奶擺手，早啲瞓，聽日仲要返工。瞓喺床上，偉文好快就瞓着。我略轉反側，腦裏不停轉住嗰啲話、嗰啲表情、嗰啲眼神。陳麗華笑着話：士多啤梨酸嘅樣，老太鐵青面話都算甜嘅樣。阿媽散埋眼唔望我流淚嘅樣，志豪企喺窗邊低頭不語嘅樣。凌晨1點幾，我終於頂唔順，迷迷糊糊瞓着5點，手機震，唔係電話，係家族群組嘅訊息提示聲。我拎起一睇，係老口發嘅一條語音。我猶豫幾秒，點開慧敏，老口把聲沙沙，帶住一種我未聽過嘅皮冷。爸，尋晚諗咗成晚。爸，唔係唔殺你爸，係冇辦法。你阿嫂係志豪嘅老婆，係欣欣嘅阿媽，呢個家以後要靠佢。你嫁咗出去，你有你嘅家，你喺奶奶屋企過得好，爸替你開心，但爸唔可以要喺你同你阿嫂之間做選擇。你爸老喇做唔到呢個選擇。語音停咗一下，老頭啷口氣，繼續。士多啤梨嘅事，爸唔想再講。你覺得甜就甜，你覺得委屈就委屈，爸以後唔講。但你都睇龍客，爸唔好再搞落去，得唔得？你媽身體唔好，你就當為咗你媽爸呢度就翻篇啦。語音結束，我望住屏幕上嘅波形圖，手指喺刪除同儲存之間停咗幾秒，最後將手機冚喺心口，唔好再搞落去，翻篇。由頭到尾冇一個人講過一句對唔住，冇一個人承認過一句士多啤梨係甜嘅，冇一個人講過一句我哋錯怪你。老劉用咗58年嘅智慧打出一張最體面亦最狠嘅牌示弱。我唔係唔殺你，但我冇辦法。你唔好搞你媽身體唔好，你睇行下。每一個字都係話你係懂事嘅細路，你應該讓步。偉文俾我手機聲嘈醒，翻個身幫澤文做咩冇事。我爸發信息。講咩？我將語音內容複述一次。偉文沉默幾秒。你打算點？唔知。你要想翻篇，我撐你；你要想繼續講清楚，我都撐你。偉文把聲帶住啱瞓醒嘅沙實，但你自己要諗清楚。翻篇之後，下次你帶嘢翻去，佢再話唔好，你依然唔可以反咳，因為你一反咳就係搞事，就係冇翻篇。偉文講得啱，翻篇唔係為咗我，係為咗維繫表面風平浪靜嘅家。只要我讓步，一切照舊。陳麗華繼續話事，我繼續做嗰個打唔還手、鬧唔還口嘅小姑。下次我帶排骨返去，
佢會話太肥，下次我帶海鮮，佢會話唔新鮮。下次我帶補品，佢會話呢個牌子唔好。永遠有下次，因為錯嘅唔係我買嘅嘢，錯嘅係我呢個人。我係嫁出去嘅女，我唔配喺佢哋面前有話語權。我拎起手機打咗一行字發俾姥姥：爸，我聽人講唔搞，但我只有一個要求，叫我阿嫂當住全家面，當住娘同媽嘅面承認一句，佢冇試出嗰粒士多啤梨嘅味，佢唔應該替全家人做決定。發出去之後，老頭秒回，唔係文字，唔係語音，係一個字：滾。我望住呢個字笑咗，笑得好苦。天光之後，我打電話俾維山家姐，接得好快，好似喺度等緊我電話。家姐，慧敏爸發咗語音俾你，發咗叫我唔好搞。維山呢口氣，我都收到，佢仲打咗電話叫我恨你，你點講？我話我唔知士多啤梨酸唔酸，我冇試過，唔評論。維山頓咗頓，慧敏，我同你講件事，你唔好嬲。你講，尋晚阿嫂喺屋企請客，請嘅係佢外家嗰邊嘅人。欣欣過5歲生日，佢冇通知我哋，冇叫你細佬返去，就喺佢自己屋企搞。你細佬喺群組發咗幾條信息，佢都冇覆。後來你細佬打電話過去，阿嫂接嘅話，屋企有客叫佢唔好返。欣欣生日前日係你細佬一個人喺醫院陪媽，阿嫂喺嗰邊請自己娘家人食飯。你覺得點解？我冇出聲，但心裏邊已有答案。因為陳麗華喺度同志豪立規矩，阿媽住院係志豪陪轉，係志豪跟志豪盡咗做仔嘅責任。但陳麗華用呢種方式話俾志豪聽：你喺你阿媽嗰邊盡孝可以，但你要分清楚，你個家喺我呢度。呢個唔係生日會，係宣示主權。仲有件事，維山把聲壓低，媽住院到而家，陳麗華嚟醫院睇過幾次，你知唔知？唔知，一次都冇。維山一字一頓，由公立到私家，佢一次都冇嚟過。每日就係打電話發信息喺群組喊，話媽病咗佢心痛，但一次面都冇露。爸今朝早喺群組講咗句麗華，你幾時嚟睇下？媽，佢回一條，我喺屋企面鬧欣欣，欣欣唔行得開。欣欣5歲，幼稚園中班，每日喺學校8個鐘唔行得開。慧敏，慧珊嘅聲突然變得好認真。我嫁出去6年，同你講句心底話，我哋呢個家早就唔係你嫁出去之前嗰個家。阿嫂入門之後，呢個家係佢嘅，你我甚至爸都係呢個家以外嘅親戚。慧珊從未同我講過呢種話，佢係大家姐，一向最顧全大局，最會打圓場。喺公立病房係佢攬住努力話俾慧敏講完，而家佢講出呢啲，說明佢都忍唔住。家姐，我知啦，你唔好同爸講係我話你知。收線之後，我坐喺客廳發咗一陣，內奶奶從廚房捧出早餐，望我一眼話：慧敏，你今日請假，同我出去一趟，去邊？去士多。奶奶將粥放喺我面前，你老爺尋日講咗，既然你老頭唔肯當重視，咁我哋自己嚟，你帶上士多啤梨，我哋去街角士多，叫街坊鄰里都試下睇下，到底酸唔酸？我望住奶奶，突然覺得件事已經唔係我一個人嘅事，老爺奶奶已經將呢件事當成自己嘅事。奶奶見我冇出聲，又講：你唔使驚，我唔係要同你外家對著一間，我係想你知，你唔係一個人，你買嘅士多啤梨甜唔甜，唔只得你外家話事。朝早9點，我跟奶奶去街角士多，士多門口有個涼棚，平時街坊中意喺嗰度傾偈納涼。今日人唔少，5、6個阿伯坐喺度，旁邊仲聚咗幾個面度細路嘅大嬸。老爺已經喺度等緊，佢搬咗張細台擺喺涼棚中間，上面鋪咗塊乾淨嘅藍布。見到我嚟，老爺點下頭冇多話，將士多啤梨拎出嚟。奶奶話我打開盒，將士多啤梨一粒一粒擺喺藍布上，4斤士多啤梨擺滿一台，紅泡泡喺陽光下耀眼。哇！呢啲士多啤梨真係靚。士多嘅黃太探頭出嚟，邊度買㗎？油麻地果欄。我話試客，奶奶拎起一粒遞俾黃太，黃太接過咬一啖，對眼即刻發光，甜真係甜。呢啲士多啤梨邊度買？我聽日都去買啲。果欄。奶奶笑一下，又拎起2粒遞俾旁邊嘅阿伯大山。甜好食，呢個甜到漏我前2日喺超市買嗰啲酸㗎。呢個一啲都唔酸，一個接一個，個個試完都話甜。老爺企喺旁邊冇咩表情，但我留意到佢隻手一直微微震啦。佢喺度忍住奶奶拍咗10幾段影片，每段都錄低街坊試士多啤梨話甜嘅過程。
最後一個試嘅係街口嘅李伯，80幾歲，牙都冇幾隻，用牙肉磨咗磨士多啤梨肉咧，開嘴笑，甜到我心窩。奶奶收好手機望住我，慧敏，你要唔要將呢啲片發俾你老口睇？我猶豫咗，發咗會點？老口會話你喺度畫你老口塊面，唔發呢？唔發就永遠冇人知道真相。發老爺突然開聲，所有人都望住佢。老爺嘅聲唔大，但好穩。發俾你老頭睇，話俾佢知呢啲士多啤梨全村人都試過，冇一個話酸。佢要仲唔信，我踩單車送2斤過號，叫佢當面試奶奶拍咗片，但冇即刻發。佢拉我返屋企，坐喺梳化，將影片一條一條講俾我睇。你睇下呢個黃太講甜，再睇下呢個李伯講真係甜，仲有呢個新抱講比百佳好食。慧敏，你睇到未？10幾個人冇一個話酸。我睇到，我唔止睇到，我仲聽到嗰啲從陌生人口中講出嚟嘅甜字，每一個都似省子，放喺我心入面嗰啲裂縫上。媽，多謝您。唔好謝，我講過你係我新抱，我唔撐你撐邊個？奶奶揸住我手，你而家打算點？係將影片發俾你老口，定有其他諗法？我諗咗諗，媽，影片暫時唔好發。點解？因為我而家發過號，佢哋只會覺得我示威，我報復。老太會話我張家醜人出去，話我唔俾外家留面。我深吸一口氣，我要換個方式。咩方式？我冇答。我拎起手機同慧珊發信息：家姐媽出院未？慧珊秒回：今日下周出院，8同志豪去接。好。我打一行字，刪掉又打又刪。慧珊發嚟：你想講咩？我深吸一口氣，打出最後一行：家姐，我想全家人坐低開個會，唔係鬧交，係開會。地點喺我奶奶屋企樓下嘅街角士多，時間你定，但一定要媽出院之後。慧珊秒回1個字：好。然後又發一條：我諗辦法。我放低手機，挨喺梳化。偉文從房出嚟，望住我行埋嚟，坐喺我旁邊。諗好，確定要咁做，確定。偉文沉默一下話：咁你要有心理準備，呢場仗打完，你可能真係返唔到去。呢3個字好似嚿石頭壓喺心口，但嗰個家我本來就已經返唔到去。由我拒絕承認士多啤梨係酸嘅嗰一刻開始，我就唔再係嗰個懂事嘅小姑孝順嘅女。與其喺一個唔當我係人嘅家做懂事嘅女，不如喺一個當我係人嘅家做自己。手機震，係慧珊。聽日下晝3點媽出院，爸心情好啲，志豪都在。阿嫂嗰邊我搞掂，時間定咗，地方你定。我回我奶奶屋企樓下街角士多。發完呢條，我將手機反轉冚喺台面，閂埋眼。聽日下晝3點該嚟嘅總要嚟。聽日下晝2點半，我企喺街角士多嘅涼棚下面，面前擺住3盒士多啤梨。奶奶同老爺提前半個鐘就到咗。老爺將嗰塊藍布重新鋪好，鋪得比上次更平整。奶奶從屋企帶咗1實茶同幾隻杯，擺喺台角，似要招待貴賓。黃太將士多嘅風扇搬出嚟，對住涼棚吹，又搬咗幾張膠裙排成一排。慧敏，你外家嚟到，唔使緊張，有嘢慢慢講。黃太拍下我膊頭：士多啤梨甜唔甜？我哋街坊鄰里都同你作證。我點點頭，手心全是汗。偉文企喺我身後，手裏揸住手機，屏幕係奶奶拍嗰10幾條片，隨時準備播。佢冇出聲，只係間中揸下我膊頭，用呢種最笨嘅方式話我知佢喺度。2點40分，一架白色私家車從街口轉入嚟，志豪嘅車。車停低，先落車嘅係志豪，然後係慧珊，然後係我老口。阿媽冇嚟，老口落車嗰陣面色就唔好睇，佢掃咗一眼涼棚下嘅陣仗，台士多啤梨、風扇茶。仲有5、6個睇熱鬧嘅街坊，嘴角向下撇。慧珊行最後面，手裏拎住一袋金，見到我即刻打個眼色，唔好急，慢慢嚟。爸，我迎上去。老頭一聲目光落喺台上嘅士多啤梨，停咗2秒，然後移開。你媽喺屋企休息，醫生話唔好奔波，我冇叫佢嚟。老後語氣似談判，媽身體要緊，我話扮擰坐。老後望下嗰張膠裙，又望下周圍瞓住佢嘅街坊，企咗2秒，坐低。志豪企喺老後旁邊，冇坐。慧珊將金放喺台上，喺老頭對面坐低。阿嫂呢？我問慧珊，望咗志豪一眼。志豪清黑喉嚟，佢話唔嚟。點解？志豪冇答，低頭望住鞋尖。老頭開口：你阿嫂喺屋企嗌到欣欣，你唔好咩都拉埋佢。我忍住冇接話。慧珊喺旁邊話：爸，今日叫大家嚟就係想講清楚呢件事。
慧敏唔係要搞事，係想大家平心靜氣坐低，將士多啤梨嗰件事講開咗就冇事，有咩好講？老頭語氣又硬起嚟。我唔係講咗翻篇咩件事過去咗，以後邊個都唔好再提。白翻篇嘅前提係件事講清楚，唔係跟住唔講。我望住老頭，能話過口，但下次我帶嘢翻去，阿嫂再話唔好，我仲係唔可以出聲，一出聲又係我錯，呢個過唔去㗎。你仲想點？我唔想點。我深吸一口氣，指住土唇嘅士多啤梨。我今日當住大家面，請錢再試啦，能試完仲話酸我。你會問呢世唔喺人面前睇士多啤梨三個字，你又覺得甜？就當住大家面講一句，呢個士多啤梨係甜嘅。周圍靜晒，黃太企喺士多門口，手裏揸住抹布，唔記得抹櫃台。隔籬嘅黃伯坐喺涼棚邊，翹住二郎腿，對眼一眨不眨望住呢邊。仲有幾個面留錯細路嘅後生媳婦企喺遠處張望，所有人嘅目光都集中喺老口面上。老口塊面一陣紅一陣白，嘴唇震咗幾下，講唔出聲。志豪突然踎低，從台上拎起一粒士多啤梨塞入嘴，甜嘅。佢話聲唔大，但好清楚。老頭猛突擰頭瞪住志豪，志豪冇望佢，低頭嚼緊嘴裏嘅士多啤梨，吞咗之後又講一次。家姐買嘅士多啤梨係甜嘅。惠珊都拎起一粒咬一啖，冇出聲，只係點下頭3-1，唔計街坊10幾比1。老劉嘅呼吸越嚟越重，胸口劇烈起伏。佢突然企起身，蹄向後跌，砰一聲釘喺地下。李慧敏老頭把聲幾乎係嗌出嚟，你係咪要逼死你老舅？佢冇逼人，慧敏把聲從身後傳嚟，係人喺度逼佢。老頭愕咗一下，慧敏行到我身邊，望住老頭，聲唔大，但粒粒清楚。把士多啤梨甜唔甜？您心裏有數，你唔敢講甜，因為您怕得失阿嫂。但您有冇諗過，你唔怕得失慧敏？呢句說話好似一刀，精準插喺最痛嘅地方。老頭塊面由紅變白，由白變青，嘴唇震到講唔出一個字。志豪猛咁抬起頭，眼眶紅紅。白慧敏講嘅係咪真？收聲！老頭敲道，我唔收。志豪把聲都喺震。媽住院呢幾日，阿嫂一次都冇嚟過。你叫我唔好計較，話佢練到細路辛苦。但家姐嚟睇媽，你鬧佢；偉文嚟睇媽，你又鬧佢。邊個嚟睇媽你都鬧，阿嫂唔嚟你唔鬧吧？你話我知，到底邊個先係你嘅仔女？空氣好似凝固咗，惠珊眼眶紅咗，但冇喊，只係緊緊揸住手裏咬咗一半嘅士多啤梨。老酒企喺度，好似一座隨時會倒塌嘅牆。黃太唔知幾時從櫃台後面行咗出嚟，手裏捧住一隻細碗，入面有幾粒洗好嘅士多啤梨。佢行到老頭面前，將碗遞過號大哥，你試一粒。黃太語氣好平和，唔為乜，就為你個女呢份心。佢由油麻地果欄買6斤士多啤梨，搭1個鐘頭車返去睇，你唔領情都領呢個心。老劉望住嗰碗士多啤梨，我同佢試一把聲，從人群後面傳嚟。所有人轉頭望去，係我阿媽。佢着住一件灰白外套，頭髮有啲亂，面色蘇白，企喺人群外面，唔知幾時嚟到，亦唔知點樣嚟到。佢身後停住一架電動3輪車，揸車嘅係我外家格林嘅黃叔。媽自豪跑過號，你點解嚟咗？我唔嚟，你哋係要逼死你吧？阿媽把聲唔大，但好清晰，完全唔似一個高血壓危重病人。阿媽行到涼棚下，望住我。又望住台上啲士多啤梨，慧敏，你買嘅士多啤梨，媽嚟試。阿媽伸手拎起一粒放入嘴，所有人都望住佢。阿媽嚼咗2下，吞咗眼淚跌咗落嚟，甜嘅。佢把聲喺震。慧敏買嘅士多啤梨係甜嘅。老劉企喺度，好似俾人抽走咗所有力氣。媽，我嘅眼淚終於忍唔住。媽知，阿媽行埋嚟揸住我手。媽一直知你阿嫂話酸嗰陣。媽就知唔酸，你買嘅士多啤梨粒粒都係你揀嘅。你幾時買過唔好嘅嘢俾媽？我問阿媽喊出聲，媽唔敢講。你阿嫂嗰個人講唔得，媽要話士多啤梨係甜嘅，佢就要鬧，就要同你細佬嘈，就要帶欣欣返外家。媽怕呢個家散咗，佢喊到上氣唔接下氣，手緊緊揸住我手腕指甲都含咗入我皮膚。慧敏，你唔好怪媽，媽唔係唔殺你。媽係冇辦法。我聽住呢啲話，突然覺得好攰，攰到唔想慘。媽，我輕輕搣開佢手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話你怕阿嫂鬧，怕呢個家散，咁你怕唔怕我唔再返嚟？阿媽呆咗。
您怕唔怕我以後再唔返嗰個家？怕唔怕我逢年過節唔打電話？怕唔怕偉文唔再叫您阿媽？怕唔怕外孫唔叫您婆婆？阿媽嘴唇喺震，但講唔出聲。您唔怕？我話因為您知我心軟，您知我孝順，您知我無論受幾大委屈，最後都會返嚟。因為您係我阿媽，所以您敢令我受委屈，唔敢令阿嫂受委屈。因為阿嫂會真係走，我唔會。呢啲話我從未講過，但今日講咗。阿媽嘅眼淚好似斷線嘅珠，一粒接一粒跌。佢想講咩？但後嚟好似俾嘢塞住，塞只發出嗱嗱聲。老頭企喺旁邊，眼眶都紅埋，但仲硬撐住唔出聲，只好踎喺地下，雙手搣住塊面肩膀，一偷一掏。慧珊行埋嚟，扶住阿媽望住我。慧敏家姐對唔住，家姐以前都成日叫你忍，家姐錯咗。我望住慧珊搖搖頭，唔係你哋嘅錯。我轉身行到台前，拎起一粒士多啤梨舉起。陽光穿過涼棚嘅罅隙，照喺士多啤梨上，紅色嘅果肉泛住晶亮嘅光。呢粒士多啤梨，我朝早5點起身去油麻地果欄買，3蚊半一斤，6斤21蚊。搭巴士返嚟40分鐘，由油麻地去到新界。我唔捨得搭的士，因為慳到嘅錢可以買多2斤，佢唔貴，但佢唔酸。我將士多啤梨放入嘴，咬一啖汁水，喺口腔爆開，甜味彌漫到每一個角落。我今日叫大家嚟，唔係要翻舊賬，唔係要逼邊個認錯。我望住在場每一個人，我係想所有人知道李慧敏買嘅嘢唔差。涼棚下靜咗好耐，阿媽嘅喊聲漸漸細咗，變成抽泣。老頭終於行埋嚟，拎起一粒士多啤梨放入嘴，嚼咗好耐，吞咗望住我，嘴唇喐咗喐，聲沙搞到幾乎聽唔到。甜嘅2個字，得2個字，但呢2個字我等咗足足3日，自豪企起身行埋嚟。眼眶紅紅望住我，家姐對唔住，我搖搖頭。偉文行埋嚟，企喺我身邊，咩都冇講，只係將手搭喺我肩住講：得啦得啦，講開咗就好，一家人嘛，邊有隔夜仇？黃伯都企起身，就係士多啤梨咁甜，唔食晒嘥晒，氣氛終於鬆咗落嚟。但就喺呢個時候，我手機震咗陳麗華發嚟嘅信息，得一句：小姑。聽講你喺街角擺檔請人食士多啤梨，真係好大陣仗。我望住條信息，冇覆，只好捱埋嚟望一眼，面色變咗，一手攞過我手機，打咗幾個字，發過去佢發嘅係：阿嫂，你又都想知道士多啤梨甜唔甜，自己嚟試，唔嚟就唔好出聲。發完，將手機還俾我。我望住佢，佢望住我，兩姐弟邊個都冇出聲。慧珊行埋嚟，一手拉住我，一手拉住志豪，走啦，返屋企。返邊個屋企？我問。慧珊望咗老頭一眼，又望咗阿媽一眼。老頭清下喉嚟，聲唔大。返你媽嗰度，你媽話同你煲湯。阿媽喺旁邊猛點頭。我望住佢哋，望住志豪紅紅嘅眼眶，望住慧珊含淚嘅笑，望住偉文企喺身後一直冇離開嘅身影。我點咗頭，台上嘅士多啤梨仲剩大半盒。黃太攞咗個袋幫我裝好，帶返去俾你阿媽食，甜㗎。我拎住嗰袋士多啤梨，跟住屋企人走向架白色私家車。上車之前，我回頭望咗一眼街角士多，燈仲着住涼棚下嘅風扇仲喺度轉，幾個街坊仲企喺嗰度同我揮手。我轉返頭上車，偉文坐喺旁邊揸住我手，車褪着，車窗外嘅風景向後退，手機又震，唔係陳麗華，係我奶奶。偉文，今晚返嚟食飯嗎？我回一個字，然後又打咗幾個字。媽，士多啤梨係甜嘅，奶奶秒回，我知。我望住呢2個字，笑咗車拐上大路，陽光從車窗照入嚟，落喺我手背上，暖暖嘅6斤士多啤梨嘅故事到呢度應該完結，但陳麗華嗰條信息仲喺手機裏，好似一封未拆嘅信。我知件事未完全翻篇，但冇關係，因為我已經唔係嗰個拎住士多啤梨返外家，俾人話一句酸就唔敢出聲嘅李慧敏。士多啤梨係甜嘅。呢句話以後邊個都唔好指意我改口。